究竟有氣嘅水好啲定冇氣嘅水好啲？有好多客人成日都問我，Lisa，有時餐廳嗰啲人問我咧，要 sparkling water 定要 still water，咁我應該點樣揀法咧？其實兩隻水咧都可以幫助我哋補充翻流失嘅水分，但係咧有氣嘅水咧，其實相對地佢入邊嘅礦物質會比較多啲，咁有好同唔好啦。唔好咧就係有啲人有疾病風險咧，就唔能夠吸收太多嘅礦物質，所以就睇翻自己啦。佢個好處係咩咧？其實佢有幫助我哋有個飽腹感嘅。如果你去嗰間餐廳咧，你知道自己一定會食得過量咧，不妨 order 呢啲咁嘅 sparkling water，令到你自己咧比較飽啲。相對地咧，有啲人會覺得頂住，咁所以真係因人而異嘅。其實衛生署咧建議我哋每日飲6至8杯嘅流質，我會建議大家其實飲水都 OK 嘅啦。我哋香港嘅水質其實唔係太差嘅，煲咗佢跟住攤凍佢咧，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水分嘅補充啊！大家點睇水咧？可以 PM 話俾我聽啦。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，下次再傾過，拜拜。